大家好，又到小白姐姐講故事嘅時間啦！喺故事開始之前，提提大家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啊！小白姐姐講故事。大家好，今日我哋要分享嘅呢本圖書名字叫《星期三派對》。喺每逢星期三呢一日，喺美味村入面，村民都會準備好好食嘅嘢一齊分享，會開一個逢星期三搞嘅派對。最近小女巫當當佢哋一家人搬咗嚟呢度啊！哇，佢哋識得魔法㗎！喺星期一，當當第一日返學啊，佢坐住呢個掃把飛返學啦。喺午飯嘅時候，大家都好好奇，好想睇睇小女巫當當係食啲乜嘢㗎。當當拎咗佢嘅魔法棒出嚟，一揮 ，bling， 變出咗香噴噴嘅麵條啊！但係喺麵條上面有隻好得人驚嘅蜘蛛啊！大家都有啲驚啊！見到到咗星期二，當當嘅魔法棒又再一揮，變出咗三文治同埋蘋果啊！到咗星期三，弊啦，早上落大雨啊！當當嘅魔法棒唔小心跌咗喺地下，浸濕咗啊！喺午飯嘅時候，我變，點解變唔到嘅？當當發現魔法棒失靈啦，佢變唔到午餐出嚟食啊！喺呢個時候，其他小朋友就將自己嘅食物分咗俾當當啊！當當覺得好感動啊，仲邀請咗當當一家人嚟參加晚上嘅星期三派對。女巫媽媽為咗呢個派對預備咗好多嘢食啊！派對就嚟要開始啦，大家都拎咗好多嘢食出嚟。點知突然之間又開始落雨啦，雨仲越落越大，點算好啊？喺呢個時候 ，bring， 巫師爸爸拎咗魔法棒出嚟啊！佢一揮，變出咗一把好大嘅遮啊，好犀利啊！幫大家遮住啲雨，等啲雨水唔好淋到大家嘅食物啊！然後派對正式開始啦！女巫媽媽拎住咗隻蜘蛛問：邊個鍾意食呢塊朱古力？原來呢隻蜘蛛係朱古力嚟㗎，大家即刻唔驚啦，仲好想食添。今次嘅星期三派對都搞得非常成功啊！大家都非常開心。小朋友，故事就講到呢度啦。如果你哋都鍾意我哋嘅故事，請你喺下面畀個 like 我哋啊，同埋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啊。小白姐姐講故事，我哋下一次再見啦，拜拜。